哇 ，Annie 個 friend 對佢勁好咯，阿 Annie 淨係叫佢寄2包藥嚟，你睇下寄啲咩嚟？有好好味嘅朱古力 puff 啦，有 popcorn 啦，熱氣死佢啊！好多 Muji 嘅零食啦，呢度係冇零食賣㗎間 Muji， 仲有佢白痴最中意睇嘅美女廚房，寄咗勁多盒嚟。但係藥呢，淨係寄得咁少啫喎，對佢都幾好啊，寄啲青之選嘅香蕉片俾佢。超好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最見證住佢拆第2盒啦，咩嚟嘅呢？傻㗎！第2係乜嘢嚟嘅咧？我哋開估。開估啦！噔！哇！好神秘啊！拉登好神秘。有北海道小豆。好啦，呢個係乜嘢嚟嘅咧？一陳子瑩一定係鬼妹仔，係非常之中意食嘅。鼻哥啊！培根。好啦，然後有呢個番薯啊，哇！全部健康嘢喎，啱你喎。呢個係番薯鮮番薯，多謝姑姐。好啦，跟住咧係啦，番薯、栗子，仲有哇肉乾啊！你中意嘅咩？你食嘅咩？我食㗎。肉乾啊！好啦，呢個係乜嘢嚟嘅咧？犀利咯！咩嚟㗎？有熱水機必有嘅薯蓉係配乜嘢？薯蓉係配 bacon 㗎。哇！好醒啊呢個配搭，我打敗你啊！葉文儀。多謝妮，多謝姑姐，多謝姑丈。咖喱人啊！全部人。咖喱人啊！ Thank you。佢個 friend 對佢勁好咯，連個 Muji 嘅紙袋都寄埋嚟，好細心啊！明明係玩嘢啦，個 Muji 紙袋。人哋細心啊，正面啲得唔得啊？件事。好細心。我見到有 postcard 添㗎喎，係咩 postcard 啊？頭先嗰個盒啊。好。影埋葉敏儀先。喺空你好 high 啊！咦？點解嘅？唔通我睇錯咗？postcard 係有㗎。佢張床都好亂啦，成日話我亂。postcard 呢度。postcard 係好襯我嘅一樣咁樣衰啦，一樣黑蚊蚊，有孖腸。好啦，陳子瑩你想食乜嘢咧？陳子瑩乜都食。俾你挑選一粒。我有朱古力 puff 肉，我係咁，遲啲先啦，今日食咗好多嘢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到廚房。拜拜。唔好影響你大佬。